今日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太年微影嘅貨車啦，咁係雪糕車嚟嘅。咁啊都係雪糕車啦，個盒又唔見咗啦咁樣。咁啊又睇入邊度個盒。咁啊睇一睇個車頭先啦。咁啊車頭都有個車頭咧，佢都係雪藏車嚟嘅。咁咧佢係寫住冷凍車啦，係啦。跟住有車牌啦，195啊，個路線1915，跟住有個英文名啦，咁啊 YANS，咁咧側跟啊都印上咗咧，都 YAN，跟住有 S 啦，咁啊係為於雪糕車啦，係啦，咁啊都會有尾板嘅。尾板都落得嚟嘅，咁啊尾門咧開唔到啦，係啦，尾門都開唔到。咁啊跟住咧都有寫住咧係有寫住雪糕車啦，雪糕車3個字啦，都有顯示嘅喎，咁啊讀俾大家聽啦。呢個咩字咧就係聖保聖咩啊？唔係聖保，咁啊都有少少字幕啦，大家都會睇到。咁咧呢個時間咧，呢個時間仲做咩咧？呢個時間咧係較細啲嘅，呢個時間要較細啲嘅。等我一陣啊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啊攞翻呢幾架位於冷凍車嘅啦，係啦，出嚟咯喂，係啦。咁啊攞翻呢3架嚟做對比啦。咁啊我又已經儲齊咗呢3架車仔嘅啦。包括係藍記粉麵啦，跟住就雪糕車第3架啦，跟住咧就係嗰個飲品啦，係啦。咁啊呢3架貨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中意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俾我哋 channel。今次呢架車咧，佢冇咗個Isuzu喎。嗱，你會覺得咧攞3架車嚟做對比咧，佢係冇咗呢個Isuzu喎。我而家記得咧冇咗Isuzu，其他車有Isuzu，但係冇Isuzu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